有啲嘢真係冇對比好傷害啫。幾分？七十咯。最經典5樣仲有燒賣蝦餃、鳳爪排骨，仲有叉燒飯。兩人花費122。澳門最好食嘅點心到底係邊間？今日嚟咗烏魯，網上評價有好有壞，我又嚟試試睇下點樣。有咩食啊？坐低先啦。打個米先啦。打個米先。蒸排骨有少少辣辣嘅。你好似食神咁樣，要好似食神咁樣樣你話？你而家就好似食神咁咯。咩意思啊？佢嗰個辣炒唔得啊！唔夠辣渣，有啲嘢真係冇對比好傷害啫。試翻個燒賣先，哇咁實嘅，哇好實喎。燒賣我覺得好食。我呢個比較完整啲啊，呢個蝦餃。哇，蝦餃個蝦味濃啲，皮唔係好似前一間咁厚嘅感覺。我覺得啲好食啲，呢度啲嘢都好食啲。幾分？70咯，70蚊咯。又排骨75起碼75，嗱起碼75。嗱，我哋最唔中意嘅有芋頭佢冇啦，係咪先？我求試下啫。一齊樣我，好似間一齊樣。求都係間呢個。唔係㗎，有啲真係好食。唔係呢啲鋪。咁啊係。但係好似都有65。上一次嗰啲65，我諗住65啊。我始終間好似最好食都係排骨。我想講下最經典5樣仲有燒賣蝦餃、鳳爪排骨，仲有叉燒飯。整體就70咯，70咯 OK 啦。排骨 OK 啊，燒賣好食。不過我想食下啲蟹子鮮蝦燒賣嗰啲，不過好似有啲得集團嗰啲先有。兩人花費122。